屯門公園爬蟲館一日遊。哇，好恐怖啊個樣！條頸勁長啊呢隻，唔係啊，睇呢隻幾長條頸。好驚啊！佢喺度食緊乜嘢？哇！好恐怖啊！呢隻叫咩啊？密氏長頸龜啊！唔知喺度整乜？呢隻咧？呢隻咁嘅，好似食蟻獸咁佢個嘴，個鼻。唔知啊。即係可以預備俾你撳，俾你用。呢個咧，咁細嘅呢隻。瞓覺啊呢隻，眯埋咗隻眼。蜥蜴啊，好肥美喎呢隻。呢啲要曬燈㗎，呢啲非洲。係啊，北部藍舌石龍子啊！呢個係咩啊？翡翠咩啊？蛇嚟㗎？啊喺呢度啊，喺嗰度啊，一卷咁樣咧，見唔見到啊？一卷咁樣曬緊燈。個嘴好似損咗咁。哇！佢隻眼好大。個嘴好似損咗咁喎，紅色嘅。呢隻係咪個嘴損咗？點解咁嘅紅色嘅？可能兩個成日打交啦。係咯。呢啲嘢係好得意嘅。好恐怖啊！自己養就會覺得。哇！巨龜啊！曬太陽，我呢隻喐緊。真㗎咩假啊？全部都真㗎。你望下佢啲眼，嗱嗰隻條頸咪喐咯，條頸咪喐咯。好冧點點？你個機暗，因為你而家出咗嚟有陽光。哦，都影到啊？影到。嗱呢隻又喐緊啦，點會係假咧？真㗎！沖涼啊呢隻相。哇！乖乖飲水啊！坐低啊！唔係飲水咩？喺度曬太陽。你睇佢龜，佢個頭喐緊啊！拍晒，見唔見到隻龜啊？大家，哇，zoom埋佢，哇，一隻兩隻，跟住咧嗰邊又有三隻。游水啊啲龜。咁我呢，今日就同咗一位教友去咗呢個屯門公園啊。其實都唔係一日遊，係半日遊啦。咁睇到好多爬蟲嘅類嘅動物啦，因為去咗爬蟲館。
跟住喺出面公園兜住個湖咁樣行啦，都見到好多龜同埋雀仔嘅，係啦，咁今日都好愉快嘅一日。